好，以下落嚟我想介紹一下 Local AI 呢個應用程式嘅。咁 Local AI 咧係可以俾你用翻自己部電腦，無論 PC 或者 Mac 機咧，做翻類似喺ChatGPT 啊、Grok 等等呢啲 AI 工具嘅工作。例如你可以問問題啦、生成圖像等等嘅。咁喺自己部電腦做翻 AI 嘅工作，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保護個人私隱啦。咁你唔需要將啲檔案上傳去雲端、去其他平台啦，又唔需要驚自己嘅對話內容咧就泄露等等啦。咁二來咧就喺自己嘅電腦使用 AI 工具咧就冇咗好多限制嘅。咁呢一方面要你哋自己去感受一下啦。咁另外咧仲可以俾個機會自己學習下使用 AI 啦，或者係感受下自己嗰個電腦嘅運算能力。咁好啦，呢度咧我就唔講太多，開始介紹下點安裝啦。咁首先去翻 Local AI 個網站 localai.io 啦。咁要安裝咧就好簡單，去翻Quick Start 嗰度咧執行呢一句 Docker 就得㗎啦。咁事先你哋要喺自己個電腦上面安裝翻 Docker 啦。咁可以去翻 docker.com，然之後下載翻 Docker 同埋安裝就得㗎啦。咁 Docker 有Mac 版本啦、Windows 同 Linux 版本嘅。咁我呢度咧就唔詳細解釋 Docker 啦。咁其實網上有大量嘅資源啦，YouTube 都好多教學嘅。咁有機會或者我再做另一個 video 再解釋啦。咁跟住咧就copy 翻呢個 Docker 呢個命令啦，開翻你哋嘅 terminal 或者係DOS shell 啦。咁就跟住咧就執行呢個 Docker 啦。咁由於之前咧我已經下載過嗰個鏡像 image 啦，就會比較快嘅，咁已經執行咗㗎啦。咁然之後咧就去翻開翻browser 啦、瀏覽器啦，去翻 localhost 8080，咁就可以入到嚟呢個 Local AI 嘅版面啦。佢已經有自己一個UI 㗎啦。咁咧而家咧就未有呢個 model 嘅使用嘅。咁Local AI 咧就可以俾你自己下載唔同個模型啦、model 去使用啦。咁只要撳一撳呢個 Browse Model Gallery 咧，咁佢就可以俾你下載唔同嘅 model 啦。咁咧我呢度咧就揀一個叫做 Dolphin 嘅 model 啦，Dolphin。咁 Dolphin 咧就呢個 model 咧就聽講咧就比較少限制嘅。咁你哋可以咧喺呢度撳一撳呢個 I 即係 information 咧睇睇啊。Dolphin 3.0咧係一個新嘅 generation 嘅 model 啦。咁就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啦。咁你可以自己睇啦。咁你喺呢度咧會下載一個比較細嘅 model 0.5B 咧，即係得5億個parameter 啦。咁可以下載幾大嘅 model 咧，就視乎翻你自己嘅電腦嘅運算能力啦。咁如果你有 graphic card 嘅，有多 VRAM 嘅，咁可以下載一啲大型嘅 model，就多啲參數咧就可以執行嘅一個變化咧就會多好多啦。咁呢度咧我只係用我嘅 CPU 啦，咁所以就會俾下載一個細啲嘅 model 啦。咁你要撳翻呢個下載嘅 icon 咧。咁稍等之後咧就可以使用 Local AI 嘅啦。好，下載完畢咧，我哋就翻去呢個主頁啦，撳翻呢個 Home 嘅 icon 咧。咁呢度咧見到咧就已經使用緊呢個 Dolphin 3.0 0.5B 呢個 model 啦。咁你咧就可以直接問佢問題啦，可以感受下個速度啦。咁亦都可以同 ChatGPT 嘅用法一樣啦，你可以上載啲檔案啦，同埋生成圖像嘅。我試過生成一啲簡單嘅圖像啦，個 prompt 都比較簡單，但係個時間真係比較耐啊，所以我就放棄咗啦。咁如果你哋個電腦有啲大啲嘅運算能力，有好多 VRAM 嘅 GPU 啦，咁可以試下生成圖像，然後 share 俾大家睇下啦。咁好啦，Local AI 我就講到呢度啦，下次有機會再講下其他嘅題目啦，譬如 Ollama、PyTorch 等等啦。
咁啊，講到呢度先，咁請大家 like、comment and share 啦，咁就係咁先，拜拜。